迎光臨情緒大飯店，我哋為各式各樣嘅情緒服務。情緒有啲大，有啲細，有啲好相處，有啲就棘手啦。不過無論係邊一種情緒都好，我哋都展開雙臂，歡迎入住。歡迎光臨情緒酒店，我係飯店經理，為前嚟入住嘅情緒提供服務。喺情緒酒店裏面，每一日都唔一樣，好難預測到底邊個會嚟入住。有啲客人好好相處，有啲客人就都係咁講好啦，有啲難搞啦。不過無論係點樣嘅客人都好，我哋都一律歡迎。唔理有幾難伺候，我都會騰出個空房嚟招待。就好似悲傷咁，佢污糟邋遢嘅，每次都搞到個廁所浸晒水，有時候仲會滲到落去樓下嘅客房啊。悲傷入住嘅時候，我要安安靜靜噶，因為悲傷講嘢把聲好細好細，如果唔仔細聽，就聽唔清楚佢講緊啲乜嘢啦。然後佢就會住好耐好耐一段時間。憤怒就啱啱相反，佢把聲超級大，震到成個場吱吱咁叫。憤怒需要好大嘅空間，所以我就將佢安排到酒店裏面最寬敞嘅客房。有一次，我驚佢嘈到其他客人，就將佢安排到最邊邊嘅小房間。但係我錯啦，憤怒被關起嚟，會變身成為其他情緒，就好似愧疚、沮喪，甚至丟臉。最好俾憤怒空間，俾佢好好發洩，咁樣佢就能快啲退房走啦。憤怒退房走啦，酒店突然變得好安靜，平靜就喺呢個時候入住，平靜接納現實，從來都唔惹麻煩。真係希望平靜可以永遠咁住落嚟。情緒嘅外形各式各樣都有，有啲大，有啲細，有啲仲會隱形啊！光線角度要調得啱啱好，先至睇到佢哋。我努力擠啲時間出嚟，聽情緒講嘢，揾出佢哋嘅需求。咁啱撞正酒店好忙嘅時候，咁就真係好難做到啦。我東奔西跑，努力照顧好每一位客人。如果有啲客人已經退房，咁就好啦。但係情緒唔催得，佢哋有自己嘅時間表。有太多嘅情緒同你要呢樣要嗰樣，焦慮就喺呢個時候入住啦。焦慮嘅樣千變萬化，有時候睇嚟好似恐懼，有時候睇嚟又似愧疚。佢好鍾意引人注意，想令我分心，忽略飯店裏面其他嘅情緒。我覺得就快頂唔順嘅時候，就會走到外面睇下感謝好唔好？感謝咩要求都冇，好容易就唔記得咗佢。不過每次我喺大自然裏面坐喺度，佢就會出現喺我身邊陪住我，然後一切就好好多啦。我哋吸住新鮮嘅空氣，我諗起自己有幾咁鍾意呢間酒店，咩地方我都唔想去，我就係想留喺呢度。可能你會覺得一個人管理酒店好辛苦，不過有時候情緒會幫我。
遇到挫折，信心會扶持我；遇到枯燥嘅濕碎事，自信會令我處理得更加順手。當愛住入嚟嘅時候，一切辛苦都值得啦。酒店煥然一新，變成充滿歡笑、發光發亮嘅神奇地方。好多人超遠咁樣過嚟欣賞我呢一個美麗嘅酒店。喜悅就喺呢個時候入住，佢帶咗好多朋友嚟啊！我哋一齊度過快樂嘅時光。佢哋都係可愛嘅好客人，我哋會坐喺度傾下偈，回味開心嘅時光。感謝都會加入我哋。喺情緒酒店，每一刻都超精彩。不過無論邊啲情緒嚟入住，我明白佢哋都只係過客。畢竟世界上有好多嘅酒店，有好多嘅客房，情緒喺當中來來回回。每一間酒店都有一位好似我咁嘅經理，期待住情緒嘅來臨，等住聆聽佢哋嘅心聲。情緒千姿百態，有正面嘅，亦都有負面嘅。但無論你經歷緊點樣嘅情緒都好，相信每一種情緒嘅背後都能夠反映出你所在意嘅地方。即使你而家喺負面嘅情緒當中，亦都唔好將情緒推開，好好感受呢啲情緒帶俾自己嘅感覺，沉澱自己，了解情緒帶俾自己嘅訊息，學習接納並且同情緒友好咁相處吧。